Hello，大家好啊，係啊，我又去 Costco 買嘢㗎啦。其實今日咧係星期一，最好咧就避開星期一，冇咁早去買，因為我單係買香蕉嗰啲都買唔到啊。可能星期六日咧一個 weekend 咧太多人去買啦，咁見到好多啲 staff 咧喺度整理嗰啲貨架啦。Anyway 啦，我都買咗啲嘢翻屋企，翻到去先同大家慢慢就睇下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最新一期嘅 Costco 特價咧又嚟啦。咁我又去掃咗一批貨翻嚟，因為橫掂都係有好多啲特價嘢都好啱我使嘅，所以我就去買咗啲嘢翻嚟啦。咁睇下我今日又買咗啲乜嘢喎？第一咧就係蛋。嗱，呢一箱嘅蛋我就次次都用食完就買，差唔多60隻。咁我屋企食蛋就食得好快，我之前大家見我啲視頻都見到我成日都買蛋㗎啦。咁跟住下低咧就有啲咧就呢一個咧嚇，可能大家睇唔得清楚嚇。呢一個咧就係幫我 BB 買嘅，即係我個孫女亦要用嘅啲濕紙巾，佢又揀磅半，應該係揀磅半到啦。咁我又買咗盒啦。米呢隻米咧，有時唔想去特登揸車去中超度買咧，我就多數喺Costco 買嘅。呢隻咧就雙鳳啊，雙鳳泰國香米。咁呢隻咧就係喺 Costco 咧，真係買咗成幾十年嘅都係呢隻牌子，但係都幾好食嘅。咁即係而家一路加，而家係加到16磅幾一包咯，10個 kilo。跟住咧就今次嘅特價，嗱，Tempura 嗰個大蝦做緊特價。咁買翻嚟喺雪櫃裏邊，你而家想食嗰陣時用氣炸爐炸一炸佢，或者用焗爐焗一焗佢咧，就變就好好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竟然俾我見到咧，蝦餃做緊特價喎！我真係佢係唔知點解，係咪得翻我哋呢個 area 先有？唔知點樣，因為我睇翻佢寄俾我哋嘅 email 裏邊係冇嘅。咁而家揀2磅半，咁冇理由唔買㗎，買2盒先嚇。跟住呢隻 Dyson 嗰個吸塵機咧，就屋企嘅吸塵機用咗10幾年啦，咁而家要換啦。話知佢我之前都係用 V8嘅，咁橫掂都係你用翻 V8咯。咁佢係揀160磅嘅，跟住再加 VAT。跟住咧就係呢一隻啦，香酥鴨。香酥鴨咧就又係減價喎。咁呢隻香酥鴨咧就比出邊嗰啲普通嗰啲 supermarket 咧就平好多嘅。咁佢呢度咧有1.06 kg 嘅。咁出邊買嗰啲超市嗰度supermarket 買嗰啲最多係半隻到，佢呢隻又whole 啦，whole duck 應該係，因為我食過就覺得好抵食。咁買3盒，如果你有冰櫃可以買咯。跟住咧，個冰櫃入邊仲有要擺啲嘢，就係呢一隻哈根達斯嘅嗰個雪糕啦。哈根達斯雪糕又做緊特價。咁佢細盒，你得閒攞盒嚟食下就唔會話好肥咯。跟住啲 blueberry， 跟住咧就奶，跟住咧就買一包嗰啲avocado。Costco 啲 avocado 咧就比較大隻啲嘅，但係有時買咧就比較生。今次咧可能佢比較熟啊，即係差唔多食得㗎啦，唔使擺好耐嘅，又揀1磅喎。冇理由唔買㗎，係咪先？同埋佢好有益㗎嘛，係咪？跟住呢一隻咧，荷蘭豆一盒就449，應該可以分2、3次咁樣食。呢隻咧，我哋成日都叫佢法國瓜嘅。嗱，呢度5條法國瓜都係449。咁夏天咧，你滾下湯啊，炒下嘢食都唔錯㗎。話説咧，就拍完片之後咧，就係煮晚餐啦。咁就用法國瓜嚟滾個湯。咁我落咗啲鹹蛋啦，喺 Costco 買嗰啲熟嗰啲鹹蛋。咁跟住嗰啲粉絲啊，
跟住咧仲有啲瘦肉啊，你滾蛋湯啊，係啊，仲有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？仲有啲蝦乾啊，咁樣滾湯法咧就好甜嘅湯，好甜啦，撈飯食都得噶啦，咁熱嘅天氣。咁跟住咧即係浸多兩隻雞髀仔啦，咁啲雞髀咧就喺呢度買嘅，一下裏邊要6隻喎，真係可以分幾餐嚟食。咁薑蓉咧就一定唔少得嘅。所以咧，今日咧就show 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啲法國瓜咧，你最好你買翻嚟盡快食啊！有啲法國瓜咧，如果佢擺得太耐嘅話咧，你食到有少少苦味，我最驚噶啦。呢隻係橘皮，肯定係平過超市啊啦！咁如果你中意食菜嘅話，屋企人比較多啊，或者你中意食菜嘅話咧，就係呢隻真係好抵買咯嚇，因為你出邊超市度買一紮仔都磅幾銀。係咪先？跟住就雞髀肉，跟住 yogurt 咧，呢隻彩椒咧，其實係唔辣嘅，係 sweet 嘅。佢寫住都係 sweet 嘅，係甜椒嚟嘅。咁有時炒下嘢啊、煮餸啊，配搭下顏色咧都唔錯嘅喎。同埋佢維他命咧就好豐富嘅，所以我好中意食嘅。炒肉絲啊，就炒其他啲雜菜啲都 OK 噶，煮嗰啲肉類都可以擺啲落去都唔錯嘅。跟住呢隻扁桃，呢隻扁桃咧，今年應該最後一次食噶啦，應該係個season年差唔多過噶啦。咁呢一下先4磅幾，咁多隻喎，睇下先。4磅幾銀咁大盒，咁擺雪櫃啊！你都要盡快食，因為啲桃好容易爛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就買咁多嘅啫。大家有冇睇咗我啲有冇啲少少啲啟示咧？或者下一次去 Costco 買嘢嗰陣咧，就可以買啲乜嘢啦？咁我今日咧喺 Costco 見到好多啲海鮮，不過我屋企我就暫時唔買住啊。佢有啲 lemon show 啊。魚鰭啊，原來都有得賣喎！以前都好少見嘅，但係今日見到咧，魚鰭啦、lemon show 啊，同埋啲龍蝦尾啊，即係全部都有得賣嘅。咁龍蝦尾好似仲喺做緊特價喎，減12磅一盒，減12磅，不過我就唔使啦，我就咁多夠噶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看喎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